我恭喜咧，入面有兩隊咧，就係話學咗手語1個月到啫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你哋就好表現好睇啊，好精彩啊！啲睇下，係啦，咁就係大家睇下，大家嘅表情真係要望住個觀眾，因為其實好多參加隊伍咧，真係望晒地下，唔知點解係咁怕醜咧嗱。但係記得真係要望住四周圍啲觀眾，因為我哋每一個觀眾都望住佢表演㗎嘛。係啊，大家雙向翻望翻咪好啲咯。OK， 係咁得啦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林女士。好啦，呢次麻煩你留意一陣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正式頒發，有請黎女士為我哋頒發傷健共融大獎同埋最麗故事大獎。傷健共融大獎得主係海之樂韻。拿咗4個出嚟啦。最勵志故事大獎。